大家好啊！今朝早咧就去完朗屏自然生態公園，下晝咧就行龍躍頭文物徑啦。我哋冇行晒所有嘅文物建築，仲差4個。而呢啲文物建築咧都唔係全部開放俾公眾嘅。我哋喺上水站搭小巴56A去到崇謙堂嗰度落車，開始我哋嘅行程。第一站就係崇謙堂啦，繼續我哋諗住咧就去石爐，不過咧你睇下個指示牌，去石爐，我哋就跟個指示牌就行咗呢條小路，就去咗個地盤啦。好明顯我哋就行錯咗，算啦，我哋就 skip 咗佢咯。前行一段路，我哋就到咗馬筏圍啦，係鄧氏響清朝嘅乾隆年間建成嘅，門額上2個字鬱蔥，係代表春蔥可以茂盛咁生長。係呢條鄉最早建成嘅圍村。圍牆咧其實已經好堅固㗎啦。但係咧，佢喺上面咧都有一啲嘅守望用嘅高台，入邊嘅屋舍咧都係排列得好整齊嘅，而且咧仲有一個井可以供人打水飲用嘅。我哋行到呢度咧都已經有啲熱啦，所以咧就喺個涼亭嗰度坐咗一陣。原來咧喺我哋斜斜地嘅前面咧就已經係天后宮啦。上次我哋去啲動物，我哋先去參觀天后宮，佢就響鄧公祠同魯圍嘅中間嘅。建築年份咧已經無法考究噶啦，但係咧佢係屬於兩晉嘅建築。一個鐘咧係酬神之物，而另一個咧就係祈求子弟出門應考嘅時候得到平安。離開天后宮咧，就去松嶺鄧公祠啦。建於16世紀初，為咗紀念開基祖鄧松嶺公而建嘅，亦都係龍躍頭鄧氏嘅祠堂。書室咧係大概係建於清代嘅。離開咗鄧氏嘅祠堂，原來頭先我哋休息嗰度咧係一個幾靚嘅涼亭嚟嘅。咁啊而家好啦，繼續行啦。係唯一可惜就 miss 咗石爐咯。呢個窗花好靚，所以都要影一影。好啦，行到去永寧村啊，佢原本咧就係永寧圍嘅分支嚟嘅，都有成300幾年歷史㗎啦。行冇幾遠咧，就係永寧圍啦，有成400年歷史嘅。圍門咧就係乾隆9年嘅重建嘅，
係用紅砂石築砌成嘅。門額上嘅4個字咧，真係朦到不得了。下一站咧就係善述書室啦。行到龍躍頭個牌坊啦，我哋依然咧都係好迷糊，唔知方向，咁就等 Google Map 帶路啦。呢個書室咧就係道光20年建成嘅，亦都係龍躍頭現存唯一間書室。私人物業，所以只可以喺外邊睇下。氣溫實在太高啦，頂唔順啦，我哋就此結束。好多謝收睇，拜拜。